好，今日我哋會做慢煮肉類㗎。我哋要預備一個慢煮嘅肉類啦。咁我哋今日選擇咗啲三文魚。如果你唔中意三文魚，你亦都可以用一啲牛扒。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要預備一個密實袋。好啦，首先打開密實袋，將呢一塊要煮嘅肉類三文魚啦放喺個密實袋入邊。放完之後咧，我哋亦都加少少調味，例如一啲香草啦，一啲嘅食用油，加完之後咧，就喺密實袋入邊將呢啲食用油啊、香草咧就撈勻喺個三文魚嘅表面。好啦，撈勻完之後咧，我哋要將密實袋入邊嘅空氣排走。咁啊，呢個做法好簡單，我哋只要預備一盆清水。好，呢個裝咗三文魚嘅密實袋咧，個袋口唔好封閉，我哋打開佢，然後將呢個密實袋嘅三文魚咧浸落呢一缸嘅清水度。利用水嘅壓力，將密實袋入面嘅空氣排走。好啦，當個密實袋入面嘅空氣排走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關閉翻個密實袋。嗱，咁你會見到啦，而家咧密實袋入面嘅空氣咧就排走咗啦。咁樣排走呢個空氣咧，就能夠令到等間啲三文魚嘅受熱咧就均勻啲嘅。跟住我哋將擺咗喺密實袋入邊嘅三文魚放入一個預備好水溫嘅熱水池入邊。個熱水池嘅溫度咧大概係40至50度 C。然後我哋就將呢一個三文魚咧放入個熱水池入邊，用呢個低溫咧去浸。好。剛才咧浸咗暖水嘅三文魚咧已經浸好時間啦。好啦，咁咧佢個大致顏色咧已經變咗色嘅啦。咁但係咧為咗食起嚟咧更加香口咧，我哋會做多個步驟嘅。好，打開密實袋，我哋將呢一個嘅三文魚咧攞佢出嚟，好放喺一個煎 pan 上高先。好啦，跟住咧，我哋會用到咧係石油氣嘅噴火火槍。咁樣我哋用石油氣噴火火槍咧，將個三文魚嘅表面啦烘香口去，咁啊食起嚟咧就會好味啲啦。咁啊，記住火槍噴嘅時間唔好太耐啦，我哋純粹只係令到佢個表面咧係香口啲。好啦，呢邊搞掂啦。好，跟住咧，我哋反轉個三文魚。呢個三文魚魚皮咧，我哋可以咧用火槍咧放耐少少，咁啊令到佢咧更加香口啦。好，搞掂啦！咁咧呢個慢煮三文魚咧就可以上碟啦。